大家好，唔知你有冇試過曾經懷疑過神嘅真實性，甚至乎覺得神究竟存唔存在？喺逆境裏邊呢，特別係困難嘅時候，通常係我哋覺得最失去神嘅祝福同埋同在嘅時間。可能我哋喺黑暗裏邊，我哋有懷疑，我哋有灰心，有沮喪，甚至乎有埋怨。但係如果喺最黑暗嘅一刻嘅時候，神嘅榮光突然出現，唔知你有咩反應？今日我哋會一齊睇出埃及記16章10節，睇下以色列人點樣喺生活裏邊實踐信仰，喺生命裏邊去遇見神啦。大家好，我係 Shipman，我覺得能夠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先至能夠叫信仰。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基督教資源嘅頻道，希望讓到大家喺繁忙嘅生活裏邊能夠得着信仰嘅啟發，將信仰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從而做到生命中遇見神。喺呢個全新嘅系列裏邊，我哋會透過荒漠甘泉作為藍本，引導大家喺短短嘅時間裏邊有一啲安靜靈修嘅時間，盼望藉着少少嘅時間，可以同大家一齊默想聖經，生命被神改變，最後喺生命中遇見神。今日我哋會睇嘅經文係出埃及記16章10節。亞倫正對以色列全會眾說話的時候，他們向曠野觀看，不料耶和華的榮光在雲中顯現。呢一段經文呢，係講到以色列人呢，佢哋嚟到去出咗埃及地之後呢，佢哋喺曠野嚟到去行下嘅時候呢，佢哋就開始冇食物，佢哋呢就開始向神嚟到發怨言。佢哋話呢，佢哋巴不得要死喺埃及裏邊，因為呢埃及裏邊又有嘢食，又有肉，佢哋呢都可以食得飽足。但係點解今日要領佢出離開埃及呢個地方，去到曠野裏邊嚟到等死？佢哋向神嚟到去發怨言，但係就喺呢一刻，亞倫對佢哋嚟到說話嘅時候，神嘅榮光就喺呢個時候嚟到去顯現。神話俾佢哋知，佢哋要有嗎哪嚟到去供應佢哋嘅需用。喺呢段經文裏邊呢，我哋睇到以色列人嚟到去埋怨環境，埋怨佢哋唔順暢嘅時候。有時呢，我哋喺黑雲裏邊嘅時候呢，我哋會睇唔到前面嘅路，我哋只會集中喺黑暗嘅面裏邊。但係我哋忘記咗望向神嘅榮光同埋佢嘅應許，就好似以色列人一樣。有時我哋喺困難嘅裏邊呢，我哋好容易就忘記咗神過去點樣帶領我哋嚟到去走過人生唔同嘅階段。以色列人佢未經歷過神嘅神蹟咩？我相信一定唔係。喺當時最大嘅神蹟，摩西嚟到去將紅海分開，佢哋曾經經歷過。喺埃及地，神點樣藉着10災去向埃及人、向以色列人顯現，佢就係嗰位獨一嘅真神，佢哋經歷過。但係就喺呢一刻嘅時候，當佢哋冇嘢食嘅時候，佢哋就忘記咗上帝係嗰位全知全能嘅上帝，佢哋只係集中咗喺環境裏邊。所以荒漠甘泉都提醒我哋啊，喺黑暗嘅裏邊嘅時候，我哋切記神嘅應許。我哋信仰唔單止係靠我哋嘅感覺，我哋感覺好嘅時候，我哋依靠上帝；我哋感覺唔好嘅時候，我哋離棄上帝。信仰唔係靠呢一種嘅感覺，而係喺我哋生活裏邊，我哋真係好切實去經歷出嚟。喺黑雲裏邊，我哋仍然堅持去相信神，仍然相信黑雲背後上帝嘅榮光仍然喺度。終有一日，佢嘅榮光會穿透呢個黑雲，讓我哋嚟到去看見。我哋有冇看得見神嘅榮光？我哋有冇試過喺難處裏邊去仰望神？究竟點樣我哋先至可以去依靠上帝？荒漠甘泉呢，今日去提醒我哋，黑雲嚟到嘅時候，失望係我哋嘅大敵，失望會令到我哋冇辦法嚟到去抵抗同埋代禱，所以我哋喺呢一刻，我哋要去逃避失望，去找緊神嘅應許。喺我哋人生裏邊呢，有好多事情我哋唔能夠控制，
曾經呢有一句好出名嘅禱文都嚟到去講，佢話神啊，求你去賜我寧靜，可以俾我去面對我唔能夠改變嘅事情，又賜我勇氣去俾我改變我能夠改變嘅事情，最後賜我智慧可以分辨兩者。喺人生裏邊呢，我哋有好多嘅事情我哋唔能夠去捉得緊，我哋唯一能夠去捉緊嘅就係神嘅應許。當我哋嚟到捉緊神嘅應許嘅時候，我哋就能夠經歷神俾我哋嘅寧靜。我哋點樣嚟到增加我哋對神嘅信心呢？秘訣就係我哋不斷嚟到去回憶我哋過去神同我哋同在嘅日子。神喺過去日子裏邊點樣同我哋同在？佢點樣藉着佢嘅大能去拯救我哋，去幫助我哋？呢個完全顯明咗上帝嘅信實。我相信如果嗰一刻以色列人佢哋記得神係嗰位分紅海嘅神，神係嗰位降十災嘅神，我相信佢哋喺呢一刻嘅時候，佢哋一定能夠繼續去找緊神嘅應許。所以同樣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有冇啲事情，其實我哋經歷過，上帝佢有佢嘅能力，佢有佢嘅帶領呢？我相信呢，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經歷過神喺過去日子點樣藉着佢恩典去拯救我哋，藉着神佢唔同喺細微嘅位置裏邊去看顧你嘅時候，呢一啲呢都釀造緊我哋對佢嘅信心，讓到我哋喺呢一刻，即使我哋喺黑雲裏邊，我哋都仍然能夠去仰望佢，喺生命裏邊去遇見佢。今日你又經歷緊乜嘢嘅黑雲，經歷緊乜嘢嘅黑暗，你需要仰望上帝呢？過去呢，我都曾經同唔同嘅人嚟到去分享過，我係一個好克制嘅人，我喺好多嘅事情裏邊呢都好唔順暢，特別呢，當我第一次嚟到去經歷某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呢，都係特別唔順暢嘅，好似細個搭車壞車，搭船壞船。甚至咧，我阿爸咧都話我好克制，但係咧，我喺呢一啲嘅克制嘅情況裏邊呢，我越經歷嘅時候，我越覺得上帝喺我生命裏邊嚟到去帶領緊我自己。就喺過去最近一啲好黑嘅日子裏邊嘅時候呢，我都好體會到呢黑暗帶俾自己嗰種嘅無力同埋無助。喺一種黑暗嘅環境裏邊，要嚟到去等待，唔知道事情幾時會有轉機，唔知道要幾耐先至可以迎嚟改變。喺裏邊呢，自己都冇乜嘢可以依靠，發現可能過去有好多計劃，諗要點樣嚟到去做唔同嘅事情，不斷呢去諗有唔同嘅Plan A、Plan B、Plan C， 喺裏邊有好多嘅籌算。但係咧，去到有一刻，上帝再次嚟到提醒自己，我唯一可以嚟到相信同埋依靠嘅，就係呢一位過去帶領我嘅上帝。喺過去黑仔嘅日子裏邊呢，我曾經經歷過上帝點樣嚟到去帶領自己，經歷過上帝點樣俾自己喺裏邊有平安。呢一個就再次成為咗我喺黑仔裏邊嘅應許同埋盼望。慢慢地咧，雖然問題其實仍然未解決，亦都唔知道幾時會解決，但係喺呢一刻，我就能夠有嗰種盼望同埋安穩，我就完全去仰望上帝。喺呢一刻，我經歷到從上帝而嚟嘅安慰同埋平安。我知道過去日子上帝去拯救過我，喺今日佢同樣都能夠去拯救我，所以我能夠好平靜嚟到面對呢一啲黑仔嘅事情。各位弟兄姊妹，你又有冇一啲嘅事情你需要仰望神，你需要去實踐呢一份信心呢？盼望你都能夠喺黑暗裏邊，你屬靈嘅眼睛能夠透過呢一個黑雲望到滿有榮光嘅上帝。我哋一齊祈禱。真係主，多謝你，因為你係嗰位雲上太陽，我哋能夠穿過呢一片雲，看見上帝你嘅同在。
求你幫助我哋喺環境裏邊，我哋憑着信心，不憑眼見。我哋知道上帝你仍然喺每一刻同我哋同在，喺每一刻你有你自己嘅心意。你要喺當中讓我哋去經歷信心嘅功課。當我哋經歷過呢個黑暗黑夜嘅時候，我哋就能夠信心好似精金一樣。我哋繼續去依靠你，去相信你。我哋嘅生命都能夠同樣散發上帝你嘅榮光。求主幫助帶領我哋。多謝主聽我哋祈禱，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嘅內容去到呢一度，鼓勵你喺結束之後仍然可以有一啲時間去默想頭先嘅內容，有個人同神祈禱親近嘅時間啦。